我哋冇辦法將我哋嘅身體一瓦解嘅時候，全部瓦解晒。冇，我哋係好似咬住咁樣嘅，好似咬住咬住，即係你解開呢一邊呢個啊，呢個你就解咗鎖，但係下邊咧一樣又係要解開咗呢個先，咁呢個先能夠解鎖，一模一樣。所以佢永遠都係咁咬住，所以我哋嗰個明晰緣起支係最難搞。明晰緣起支就係講呢件事，由最粗顯到最微細，全部都係咩？明晰緣起。所以我哋冇辦法，暫時都真係冇辦法，我哋搞掂嗰個假設我將佢拆開，真係拆開到都好，哦，直接解脫。理論上係得，理論上係得，但係我哋嗰個心，假設我哋有心識嘅時候，我哋呢個心識都會緣佢呢一個自己嘅本身為五蘊啊嘛。所以去到密宗嘅時候，佢就唔同你講點樣去拆個五蘊啊嘛，佢就同你講直接將個五蘊變成清淨嘅五蘊啊嘛。因為其實拆到最尾，你發現你拆唔到嘅，五蘊原本就係一嚿嘢嚟嘅，所以五蘊清淨為五佛，呢個最嬲尾嘅絕招嚟㗎啦嘛。